星空再遇鐵達尼，延續那些年，創造新一天。那些年錯過的大雨，那些年錯過的愛情，好想告訴你，告訴你我沒有忘記。那天晚上滿天星星，平行時空下的約定，再一次相遇我會緊緊抱着你，緊緊抱着你。我係麥潤壽，歡迎你。緊緊抱着你。阿海欣，係咪最後係你噶啦？海欣係啊，係啊，點啊？海欣好啊，係你好啊，我咧打咗好耐先打得嚟俾你啊，咁咧就我覺得咧就嚟聽唔到你哋講嘢咧，我覺得真係有啲失落啊，係，同埋我覺得即係你哋講得咁好，我又覺得暫時都冇邊一個可以咧，好似你哋咁樣做到咁樣就好可惜。咁咧同埋我另外咧想有啲嘢想問啦，咁我咧就即係有啲朋友好中意，有時會揾我傾下偈咁樣，咁佢就覺得我好有耐心聽人講嘢，但係到有一日自己想同人講嘢嗰時咧，我就覺得人哋冇咁有耐心聽我自己講嘢。係得啦，咁啊講完啦。咁樣咧，嗱你就記得我嗰句其實每一日嘅，即係我哋聽校歌嗰陣時啦。第一，我哋不求擁有得多，但求計較得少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即係有陣時我哋唔好去計較人哋應該有幾多耐性。如果個個都好似你咁，你都唔覺得自己好特別啦，係咪？即係我哋好難要求每一個人都同自己一樣嘅，係咪啊？咁你咁樣你就得噶啦，係咪？咁總之咧，你中意聽人嚟講係你中意嘅嘢。你做到你中意嘅嘢，其實就已經好幸福啦。係咪啊？得唔得？咁啦，嗱，其實好似今日咁，我都想播人似浪花去結尾，但係後尾都係啦。咁我都過咗好多個10年啦，咁我都希望咧用呢一首10年嚟到結尾啦，係咪比較好啲啦？好啊。係咪啊？咁嗱，眨下眼，你都過咗幾多個10年啊？4個10年噶咯，係咪啊？好多啦。係咯，咁我差唔多，我做節目都差唔多過咗4個10年啦。咁喺呢度咧畫上一個句號，咁好多謝你嘅分享，好冇？OK，好啦，今日咧係我最後一日節目，咁希望用呢一首歌，多謝所有嘅朋友同我媽咪。媽媽給我望遠鏡，她帶我到這段路上，去望望地球是哪個樣，幻想就像西瓜波兒醬。如果可跳出天上看，想看到每人快樂健康。好衷心祝望大家有健康嘅身體。咁咧今日咧就係我陪住大家即係10幾年之後嘅最後一日啦。咁啊，但願喺未來咧，我哋唔知喺任何一個地方都可以繼續相遇。每一個人咧都要繼續堅持 ，never give up 係一定得嘅。大家繼續加油，多謝你哋。